Hello，歡迎大家翻嚟小林高球假期。今日係2026年嘅3月8號，琴日嚟咗馬拉探咗個朋友，頭先同佢喺呢一個法國村遊玩咗一段時間之後，我朋友就翻去吉隆坡嗰邊，我同太太咧就繼續留喺法國村住一晚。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房間啦，睇下先。咦，Con師已經幫我拎咗啲行李上嚟咯噃，咁我哋即管盡快入去個房間嗰度睇一睇啦。歡迎嚟到我哋嘅房間，哇，好明亮喎！見到首先就係一個好大嘅大廳，呢個大廳啊，除咗有梳化、電視之外咧，亦都有一個呢個 dining room 啊，進食嘅地方，跟住裏邊就係一個 open kitchen。咁如果再入去嘅話咧，我哋就會見到我哋今晚嘅睡房啦，一張 king size 嘅睡床啊。咁除咗呢個睡房裏邊咧，亦都有我太太嘅呢一個梳妝台啊、衣帽間，同埋一個好有英式設計嘅呢一個洗手間。咁呢度咧，我特別想帶大家出嚟望一望呢度呢個房間最有特色嘅就係出邊一個可以睇到呢一個高爾夫球場嘅地方。聽日我哋就會喺呢度打波㗎啦。咁但係一定要小心就係咩咧？翻入嚟先，因為呢一個地方就有好多馬騮，所以一定要咧留意翻。一定要小心門戶咯噃！除咗呢啲之外咧，亦都有一個特別嘅地方係介紹俾大家嘅，因為我哋呢一個套房咧係全個地方最豪華嘅一個房間。大家睇睇係咩嚟嘅？呢個就係我孩子嘅睡房啦，見到幾大幾靚，係啦。咁啊，我同孩子咧就住呢度嘅。OK， 咁今日嘅呢一個Room tour 就係咁樣介紹完畢，歡迎大家下次再嚟我哋小林高球假期。Thank you。Hello， 打個招呼啊！小林高球假期，我哋又係呢一個吉隆坡嘅唔知咩啤乜站咩法國村嘅地方，就我哋又喺度包咗個泳池。OK， 我哋睇一睇太太嘅泳姿先，開始俾心機。嗱，佢游緊啦，咁我就咁喺個水裏邊咧行下。咦，其實個速度都係同佢差唔多咯噃。咁點解我哋要過嚟呢邊咧？因為如果我哋過嚟呢邊嘅話咧，就會睇到法國村其中一個標誌性嘅建築物，就係呢一個塔塔。大家睇一睇，就係呢個塔塔啦。咁呢個塔塔就可以望到好多好遠嘅地方嘅。開唔開心啊？OK。咁同我哋小林高球假期嘅朋友，拜拜。拜拜。小林高球假期 ，Let's go！
Hello，拜拜。拜拜。